呢個文東口住家嗰度夜市嘅，但係而家就係李太邀請我哋過嚟呢度就係做呢個早市咯。咁樣我哋而家主打我哋賣嘅就係我哋自製嗰個洋料洋豆腐，同埋我哋嘅客家麵。咁樣我哋仲有配上呢個魚頭米嗱嗱粉之類嗰啲咁樣嘅豬肉粉呢啲係我哋自己自製嘅咯。咁樣至於我哋嗰啲魚頭米煮粉嗰個湯，亦都係我哥去累積嘅經驗去熬煮呢個上湯嚟去煮成嗰個魚頭粉同埋呢個豬肉粉嘅。咁樣我哋嘅魚頭米同埋呢啲魚片粉係冇炸過嘅咯，係保持佢嘅鮮甜味。流傳落嚟嘅就係呢個蘿蔔酸豬腳，呢樣嘢係可以俾我哋配製喺我哋嘅粉嗰度嘅咯。呢個蘿蔔酸豬腳咧，喺市場應該係未咁普遍啦。呢個係我哋自己嘅客家人嗰個古早味嗰個酸豬腳嚟嘅。咁樣仲有我哥自創嗰個就係呢個招牌南乳五香花腩啦。呢個亦都係客家風味嚟嘅。咁自己嗰個客家麵嗰個乾撈汁係我媽熬3個鐘以上嘅嗰個乾撈汁配製嘅，就唔係好似普通嗰啲黑油白油咁樣撈出嚟嘅咯。同埋嗰個肉碎咯，呢個都係我媽自己去調製出嚟嘅。